兄弟姊妹之間就算關係再好，有6件事爛在肚裏都唔好講。你有冇兄弟姊妹？如果有，我想問你一句，你哋上一次坐埋同一張台，好好咁食餐飯，星期係幾時嘅事？唔好答得咁快，你諗陣先。好多人以為兄弟姊妹呢種關係打死都唔會散，一句自己人就咩都講得，嬲就鬧，唔順氣就翻臉，星期轉頭就會好。我同你講句真心話，全世界最脆弱嘅關係唔係朋友，係兄弟姊妹。點解？我諗咗好耐，今晚呢條片我想同你傾清楚，兄弟姊妹之間就算感情幾好，有6件事你爛喺肚都唔好講出口，講咗可能就係一世遺憾。我先講單真人真事俾你聽。老陳的故事，80幾萬醫藥費，靈堂一句話換來12年，形同陌路有個老陳，今年68歲，住深水埗。後生嗰陣喺一間印刷廠做排版，做咗成30年，對手指俾油墨浸到甩都甩唔甩期。佢有個細佬阿永，細佢4年，兩兄弟細個嗰陣咧感情好好，一齊喺慈雲山住公屋，一張碌架床，阿永瞓上格，老陳瞓下格。阿媽煮一餐飯，兩兄弟爭雞髀，爭到阿媽要站開兩邊，一人一邊。呢啲往事老陳同我講嗰陣，眼睛都笑埋。佢話嗰陣就算幾窮都開心過而家。老陳同我講咗件事，細佬細個有一年發高燒40度，講晒胡話，屋企連睇醫生嗰幾蚊都唔多。嗰陣阿媽要去揾家姐借錢，阿永就拎咗塊濕毛巾喺床邊幫老陳抹頭抹到天光。老陳話佢半夜醒見到個細佬眼瞓到敲唔開，但隻手仲喺度幫佢抹汗。呢個係一個肯成晚唔瞓幫哥哥退燒嘅細佬。你估到佢哋兩個會變成今日咁咩？冇人估到。轉點係喺10幾年前，佢哋阿爸病咗入醫院，開頭住公立，排咗好耐都未有床位，排期排到第2年，老陳心急，話不如轉私家醫院貴，一日幾千蚊住成2個月，買單落去食80幾萬。老陳嗰陣儲足夠，出得起。阿永做地盤試咗錢，手頭緊，只係俾到幾萬蚊。老陳心裏頭其實有啲唔妥，都冇出聲。但我同你講，呢啲唔妥係會喺心入面發酵嘅。佢唔講出嚟唔代表佢唔記得，佢一筆一筆記得清清楚楚。個星期等到有一日有個引子就一次過爆發出嚟。講翻句公道說話，2個月入面，阿永其實唔係完全冇付出。佢日頭要翻地盤開工，但夜晚一收工就趕去醫院通頂，幫阿爸換片、抹身、陪去廁所，呢啲嘢都係佢出唔到錢就出力。嗰2個月佢瘦咗成10幾磅，只不過喺老陳眼中，錢就係債。星期80幾萬係一個跑唔甩嘅數字。佢記住上面嗰個數，記唔住阿永通咗幾多個頂。呢樣嘢就係兄弟之間最難算嘅一筆數，一個用錢嚟計，一個用力嚟計，啲兩本數根本對唔到。但偏偏2個人都覺得自己俾得多。後來有個遠房親戚唔知係有心定冇意，問咗一句：阿爸嗰啲醫藥費係邊個俾得多㗎？就係呢一句，老陳逼咗成2個月嘅怨氣噴晒出嚟。佢喺一班親戚面前住阿永講：我哋阿爸係邊個養老，邊個送終。今日喺度嘅人心裏清楚。星期我唔講，大家都明。話我唔講，但呢句嘢已經講晒所有意思。阿永喺度面青晒，揸住件衫揸到滯晒，然後佢轉身行咗出去，連頭都冇回。星期就咁12年，兩兄弟冇再講過一句話。頭1、2年其實仲有得救，阿媽仲喺度過年過節，大家都返阿媽嗰度食飯。但老陳一見到阿永就黑起塊面，一句話都唔同佢講。阿永試過夾餸俾佢，佢隻手一撥就撥開咗。阿媽坐喺中間，想講又唔敢講，一啖飯噎喺口度，一條可以將兩兄弟撳埋一齊嘅禮就咁斷咗。由嗰陣開始，2個人真係1年都唔會撞一次面咧。老陳同我講，其實嗰句嘢講咗出口之後，頭幾年我都有諗過行翻去揾佢，但越拖得耐，個口就越難開。
一日唔開口，慢慢就變成一世都開唔到阿媽嘅忌日。兩兄弟都會去拜山，但佢哋約定咗各自去。老陳上午去，阿永下午去，差幾個鐘頭。星期從來唔會撞到一場兩炷香各拜各的。不過有一年老陳同我講，佢上去山上行得遲咗少少。佢上山嗰陣，遠遠見到山腳有個身形慢慢行上嚟。佢一眼就認得係阿永，成10年冇見，但親兄弟嗰個背影邊會認錯老陳話？佢嗰一刻心口卜卜跳，有股衝動想企喺度等阿永行上嚟。星期一句阿永已經到咗後嚟，但佢一諗翻當年嗰句說話，又硬翻個頸，加快腳步行咗落山。兩兄弟擦身而過嗰陣，各自望住第二邊，當係陌生人。老陳話佢落到山腳坐上小巴，喊咗一路。一個60幾歲嘅男人喺小巴度望住出面，眼淚流落嚟。司機望佢，佢就扮低頭睇電話。呢12年嚟，唔係冇人想幫佢哋講和。有個同事叫老周睇唔過眼，有一年分開佢哋兩個出嚟咧，約喺旺角一間茶樓飲茶。兩兄弟一行入去，一見到對方都喺度，即刻明白係乜回事。老陳話佢哋兩個坐咗落嚟，你眼望我眼，一句話都講唔出。老周喺中間講呢樣講嗰樣，講到口水都乾。兩兄弟各自飲住杯茶，面前半個鐘頭一句聲都冇。後來阿永藉口去廁所，直接走咗。老陳啖氣話：你哋兩個真係一樣硬頸，台階都唔肯落。老陳同我講，唔係我唔想和，星期我係唔知點開口。12年啦，真係見到佢，我連一句應該講咩都諗唔到。你睇一句話講出嚟係幾秒鐘嘅事，但翻轉頭可以成世都補唔翻啦。而家老陳太太都走咗，仔女喺加拿大，佢一個人住深水埗，一個人飲茶，一個人睇電視。佢同我講，我而家先至知。當年我贏咗佢道理換翻嚟嘅，星期係而家屋企得翻我一個。我望住佢，我話你冇講錯，但係你輸咗。點解我話佢輸？你諗陣，一個陌生人，一個朋友同你絕交，傷你幾多？最疏10年8年就淡咗。但你個兄弟，你個家姐，佢哋識你由出世嗰日開始，你邊度有粒痣？你細個嚟過幾多次尿？佢哋都知傷你最深嘅。星期點解往往係最親嘅人？點解傷你最深嘅永遠係兄弟姊妹？因為佢知道你最痛嗰個位，一開口就插中要害。陌生人你插唔到咁準備，因為你對住陌生人會有戒心，講嘢識得留翻3分，但對住自己兄弟你會掏心掏肺，諗住自己人啊，少少唔緊要，佢會諒解嘅。星期就係呢份，佢一定會令你咧，你就講得越盡。但有啲說話一講出口就收唔翻。朋友嗌交，你可以唔再見；同事唔啱，你可以轉工。兄弟姊妹呢，星期你哋有同一個阿媽，同一個童年，同一個屋企，你淨係可以唔見，但唔見唔等於唔存在，係一種日日都喺度嘅痛。你試下過年一家人食飯，星期有一張凳幾十年都坐住嗰個人，而家空咗，唔係話佢過咗身，佢仲喺度。但佢唔會嚟你夾餸嗰陣，隻手會頓一頓，你想夾俾佢。但你記得你哋唔講嘢，呢種係最難受嘅。死咗都仲有得拜，生咗但係唔往來，你連拜都唔知點拜。我後生嗰陣都同我家姐嗌過一次好大嘅交，為咗啲雞毛蒜皮嘅嘢。但嗰陣呢，我哋兩個都講咗啲好難聽嘅話，冷咗成年。嗰半年我翻屋企過年都唔自在，一家人坐埋食團年飯，我同佢兩個一句話都唔講，淨係夾餸。阿媽喺中間左望右望，一啖飯都食唔落。後來點和好？唔係靠道歉。中國人尤其係上一代嘅人，對唔住3個字係講唔出口嘅。係阿媽病咗，我同家姐喺醫院門口撞到，佢遞咗個飯盒俾我，話你食咗飯先。就咁半年嘅冰融咗，但你以為過咗就當冇事，唔係。故事去到呢度，個星期先至係真正嘅開始。林太的故事，喪夫之痛遇上細妹口賤，忍住一句話，晚年執翻個親人，你以為我想同你講嘅？
係老陳輸咗個細佬呢件事，唔係。我想同你講嘅係另一個人，佢同老陳遇到差唔多嘅事，但係佢行咗另一個條路。呢個人我都識嘅，我哋叫佢林太，今年72歲，住北角。林太有個細妹叫阿娣，住荃灣。佢兩姊妹後生嗰陣都唔算太平。阿娣口快，講嘢唔過腦，成日頂林太。林太就係一個唔出聲。佢兩個幾十年嚟都係咁。細個嗰陣，阿娣搶咗林太一條新裙，林太嬲咗幾日。讀書嗰陣，阿娣生得靚啲，多人追，成日俾親戚攞嚟比較。你睇你阿妹幾得人中意，你又唔學下。最傷林太嘅係阿媽，阿媽明顯殺細妹多啲，有咩好嘢都留俾阿娣先。呢啲事日積月累，林太心漏你頭。其實有一本好厚嘅註，佢唔講，但一筆都冇忘記星期。所以喺老公出索嗰日，親戚個都嚟簽言。阿娣本來想勸下家姐，但佢把口又係咁唔過腦，講咗句都話咗佢啦，成日當遲早出事，你又唔勸佢。呢句說話，林太同我講，佢一世都記得。當時佢老公個靈柩就喺前面，佢個細妹喺度同佢講，係佢老公自己唔好先搞成咁。林太話：我嗰陣上晒氣，星期有一句說話已經到咗嘴邊，嗰句說話係咩？我估到多數係翻舊咗可能係阿娣細個仔嗰陣出咗事。總之係一句一講出嚟，就同老陳嗰句一樣，星期插得永遠都唔翻得轉身嘅狠話。林太話：我個口張開咗，但唔知點解我望咗望我老公個相，我諗佢而家喺天上睇住我。如果今日喺佢面前同我細妹反咗面，佢會唔會安樂？於是我將句說話吞翻落肚，佢冇講出那句狠話，淨係話：阿娣，我知你坐低食啲嘢先。林太同我講，佢講完呢句轉頭入咗後堂，自己一個人企咗成10分鐘。佢話佢吞落去嘅說話喺個心口頂得佢好辛苦。佢話嗰陣佢老公啱走，佢都未喊得出星期，但係忍嗰句說話辛苦過死。佢同我講一句嘴邊嘅說話，原來咁難吞，難過死。但係佢忍住咗，佢話佢望住靈堂出面阿娣個背影，佢諗佢係我親妹。星期我哋同一個阿媽生嘅，我同佢嗌贏咗有咩用？就咁事情過咗好多年，到2018年，林太自己病咗，乳房發現咗柱瘤要做手術，個仔喺英國趕唔翻嚟，佢一個人。你估邊個嚟？係阿娣，係個口不弄人嘅細妹。阿娣由荃灣搭車去北角，轉車要成個鐘，佢日日嚟陪林太排隊覆診，又幫佢打理家頭細務。林太想飲啖湯，係阿娣親自煲俾佢。有一晚，林太手術之後嘔唔停，成個人虛脫，阿娣就喺醫院通頂陪住佢。半夜林太醒期，見到阿娣瞓咗喺隔離嘅陪人椅，頭耷耷。咁林太話佢嗰一刻眼濕濕，佢諗翻幾十年前佢哋兩姊妹細個，屋企得一張床都係咁樣，即係擠埋一齊瞓，嗌極交。星期瞓喺隔離嗰個都係佢。佢話我望住佢瞓覺，我同自己講一句：好彩當年喺靈堂冇開個口。而家林太好翻晒，佢同阿娣梗係仲會鬥嘴。阿娣講嘢照樣唔過腦，但禮拜三雷打不動，一定喺荃灣一間茶樓飲茶，一人一盅普洱傾成個下晝。林太同我講：你估我中意同佢鬥嘴咩？佢都煩到我起雞皮。但你知唔知有得同你阿妹鬥嘴係福氣？等到有一日屋企得翻你一個，想鬥都冇人同你鬥，你就會知嗰啲鬥嘴嘅日子幾珍貴。林太同我講呢段話嗰陣，佢摸住個茶杯，好耐冇出聲。然後佢話：你知唔知？如果當年喺靈堂我講咗嗰句說話，今日我一個人住係冇人嚟㗎。我贏咗嗰句，我就輸咗個妹；我吞咗嗰句，我就留翻個妹一句說話嘅事咋。易經升卦的智慧同自己人爭，贏咗道理都係空易經。入面有一卦叫做實卦，實就係打官司卦。象上面係天，下面係水，天向上行，水向下流，兩樣嘢各行各路，越走越遠。星期，所以叫做兩個人本來一齊行，行下行下就爭起上嚟。
易經呢套嘢信就有，唔信就當係老人家同你傾偈。入面最緊要嘅一句，星期唔係教你點樣贏。佢話打官司打到最尾，就算你贏咗都係空。點解？因為你贏咗個道理，輸咗個人。老陳就係咁。當年阿爸嘅醫藥費真係佢俾得多，佢贏咗個道理，但係佢輸咗個細佬，輸咗12年，可能輸一世。試卦入面最緊要嘅一句，君子以作事謀始，意思係話聰明人做嘢以前係喺最開頭嗰陣就諗定後果。呢句說話落到我哋身上係咩意思？就係咁一句傷人嘅說話，最容易攔得住嘅時候，係喺佢未出口之前。星期出咗口就好似擺出去嘅水，收唔翻。真正嘅功夫唔係講完之後先嚟補救，真正嘅功夫係喺話到嘴邊嗰一刻吞翻落肚。林太就係咁。我後生嗰陣見過唔少人為咗爭家產，兄弟上法庭打到贏，嗰個係贏咗，但你去睇佢哋行出法庭嗰個樣，冇一個係開心嘅。贏嗰個面口比輸嗰個仲沉。點解？佢心裏清楚，佢手上張官司嘅判決書係用佢個親兄弟換翻嚟嘅。佢以後逢年過節張台都會空一個位。呢個就係易經講嘅。贏咗呢一場，你都唔算贏，晚年必戒。兄弟姊妹之間爛喺肚都唔好講嘅。6件事講到呢度，我同你講翻開頭答應過你嘅。兄弟姊妹之間有6件事，爛喺肚都唔好講。第一件，唔好攞兄弟姊妹嘅仔女嚟比較，唔好講。你睇下人哋個仔做醫生啦，你個仔做咩㗎？呢句說話傷嘅唔係你兄弟姊妹本身。佢真正痛嗰個位係做老豆老媽個心，個仔再唔掂都係佢心頭肉。你踩佢個仔就係踩佢條命。第二，唔好翻舊債嘅星期，尤其係照顧爸媽出錢出力嗰啲數。當年阿媽病係我睇㗎，你去咗邊？我識一對姊妹住油麻地，就係為咗一句咁嘅說話反咗面。家姐話自己照顧阿媽，細妹一分錢都冇出。細妹就話自己嗰陣喺外國翻唔到嚟，錢有寄翻嚟，你又冇計過，一計較落去，到最後就翻到老陳嗰個結局。阿爸阿媽已經唔喺度企，你哋兩個再爭邊個孝順啲，贏咗都係對住個空屋講。第三件，唔好評人哋頭家，人哋老公老婆。我早就話你個老公唔掂啦，你唔聽，就算你講中咗，佢都唔會多謝你。你係喺度提醒佢當年揀錯咗，冇人想俾自己親人咁樣睇死嘅。第四，唔好講阿爸阿媽偏心，阿媽最殺你啦，咩都留俾你。呢句說話係一支暗箭，你以為係講笑，但聽落去係話佢攞多咗，係話佢搶咗你個份。爸媽個心偏唔偏係佢哋嘅事，佢哋一走咗，呢筆渣永遠都對唔到數。星期你提佢就喺度重複刺傷對方。第五件，唔好當住後生仔女嘅面揭兄弟姊妹嘅短家庭聚會，一台人有仔有女，你一時口快講你阿爸細個仲欠過人錢走佬添，你以為係講笑，但你係喺佢啲仔女面前剝咗佢一塊面。我喺酒樓食過一餐酒，親眼見過做大嘅，當住成批人嘅面講細佬後生嗰陣欠債走佬嘅醜事。個細佬當時冇出聲，佢個仔嗰個表情我到今日都記得。嗰晚之後兩家人冇再行過往。呢種尊嚴係當眾踩碎嘅。星期佢一世都記得係邊個喺自己仔女面前搣咗佢塊面。第六件亦係我覺得最傷嗰件，唔好喺嬲嘅時候講絕話。我當冇你呢個細佬，以後唔好再揾我。星期呢啲說話係一道門，你以為你淨係想嗌大聲啲嚟意見，但呢道門一關就會上鎖。佢唔會知道你係講氣話，佢淨係知道你親口講過唔要佢。你留意翻呢6件事，全部都一樣。講嗰陣好爽，講完之後後悔一世。我嘅親身經歷，為爭留一句話，始終供我讀大學嘅大佬的死穴。我講翻我自己呢段事。星期我好少同人講，我有個大佬大我幾年，我哋阿爸早死，係佢半工半讀面咧，我大。我讀到大學有今日，一大半都係佢功勞。
細個嗰陣，佢係一間車房做學徒，個星期日捱夜捱，就係為咗供我讀書。我同你講件事，我考上大學嗰年要交學費，我哋屋企邊度有錢？係我大佬偷偷將佢架電單車賣咗。嗰架電單車係佢慳嚟用咗成3年先買到嘅，係佢成個人最寶貝嘅嘢。我大佬自己讀書唔成，後生就出嚟做嘢，但佢落咗死決心要個細佬有書讀有出息。但我哋兩兄弟就係喺阿爸走咗之後反咗面，為咗咩？為咗紅磡嗰層老屋，阿爸留低嗰層樓應該點分？一講到錢，就講到邊個當年捱得多啲，邊個讀書使咗幾多。講到最尾，我同佢都講咗啲唔應該講嘅話。我同你講，我嗰句說話係最唔應該講嘅。我當時火遮眼，我話當年自己讀書唔成，而家就想喺層樓度分多啲翻嚟咩？我一講完我就知衰，大佬呼一下面煞白晒。佢供我讀大學，賣咗架最愛嘅電單車，星期我一句說話就將佢成世人為我做嘅嘢踩到一錢不值。佢冇還我口，佢淨係企起身着鞋行咗出去，同阿永一模一樣，連頭都冇回。當時我仲覺得自己有道理，我諗樓係應該一人一半噶嘛，我爭嘅係我嗰份，我用道理2個字撐住自己。我唔知道我贏緊個道理嗰一刻，我已經輸緊個大佬。我同佢差唔多5年冇見過面，呢5年我心頭係點？我同你講句老實話，我嬲，我覺得我啱，但我捉棋捉到一半都會諗起佢，然後個心口頂住。逢年過節，人哋一家團圓，我屋企就缺咗個人，但我硬頸，我唔肯先開口。有一年年30晚，我一個人坐喺廳度，電視開住，星期做緊卡稅節目。我攞起部電話，撳到我大佬個名，我隻手指定喺度成分鐘。我諗打俾佢講咩好呢？講句恭喜發財，講對唔住，又講唔出口。個星期，結果我又將部電話放低咗。我同自己講，聽年先算啦，就咁多個聽年先算。一年拖一年呢，一直拖到佢入醫院，我先至知原來聽年係會有數唔到嘅一日。遲來的和解，病床前呢2杯茶，我永遠失去咗叫我花名嘅大佬。有一年我接到電話，係我大嫂打嚟，佢話大佬入咗醫院，情況唔好。我放低個電話，企喺窗邊好耐，窗外面嘅試聲響咗一下，我先至醒過神。我去探佢嗰日，專登揾咗間老茶樓，買咗1-2件點心、蝦架燒賣，仲有佢最中意嘅牛肉球。我用個保溫飯盒住拎入病房。我同佢由頭到尾都冇講過一句對唔住，一個字都冇。我哋淨係喺張病床邊度沖咗2杯茶，佢食咗2件蝦餃。佢同我講，私家醫院啲茶真係難飲。我話係啊，我幫你換過佢。我哋2個就好似返到細個喺紅磡屋企，從來冇嗌過交。佢飲咗啖茶，望住天花板講咗句：層樓你攞咗去啦。我話唔好講呢啲啦。佢笑咗笑，5個星期冇再講。其實嗰一刻層樓歸邊個，我一啲都唔在乎。我淨係想佢飲多啖茶，食件蝦架。我淨係想佢叫返我一聲4個嗰個花名。臨走佢話得閒再返嚟陪我飲茶。就呢一句，我喺病房度忍住眼淚行返出醫院門口，先至喊出嚟。就咁，我大佬喺嗰年走咗到今日，我75歲。我同你講呢個，我後悔嘅唔係嗰年嘅爭執，我都捱得過。我最唔甘心嘅係而家全世界再冇人會用我細個嗰個花名叫我，係佢由細叫到大咯。佢一走，星期呢個世界上就再冇人記得我細個嘅模樣。我成日諗，如果當年我硬頸到底，連個茶都唔去探佢，佢喺醫院走嗰個陣，身邊連個細佬都冇，咁我今日連呢2杯茶嘅回憶都冇，我連呢2杯茶都會輸甩咗。聖卦話中空，我而家先明白嗰個空字唔係話有災難，係話到你想補償嗰陣已經冇得補償。今晚你可以做嘅2件事，靠一句食咗飯未破冰講咗咁多，我同你講2件好簡單做得到嘅事。
第一件好簡單，你而家攞起部電話，揾翻你個兄弟、你個家姐、你個細妹個名，你哋幾耐冇傾過偈？如果係超過半年，今晚打個電話俾佢，唔使講咩大道理，你唔使講對唔住，星期講唔出就唔好講，你淨係問佢一句食咗飯未？最近身體點就得。我大佬同我和好，靠嘅就係你食咗飯未5個字。你打個號，佢應2句就收線嘅，冇所謂。第一通電話本嚟就唔係為咗傾偈，係為咗等佢知道你願意行第一步，拉開道門。第2通、第3通就容易。我有個鄰居，兩兄弟冷戰咗8年，就係靠一通你食咗飯未嘅電話破冰。而家日日互相發短信，有時仲一齊去飲茶。第二件係關於你把口嘅，下次你哋見面食飯傾偈又好，短期你心裏頭記住一樣嘢，今日呢餐飯邊句閒話都講得，舊事傷人嘅說話一句都唔好掂。如果有句說話到咗嘴邊，你覺得講出嚟會好爽，會贏，記住林太嘅話，就喺嗰刻吞翻落肚，留翻個親人。仲有，如果你哋而家淨係喺度冷戰，唔知點開口，我教你一個唔使開口嘅方法。逢年過節夾餸嘅時候，多夾一啖俾佢，唔使出聲。又或者佢咧生日俾個利是，發個短信都得。門一開，條路就跟住通結語，血脈相連，贏咗道理，輸咗親人。你同你兄弟姊妹流住同一個阿媽嘅血脈係連埋一齊嘅，斬都斬唔斷啊！你同你個兄弟就算嗌過交，就算幾年冇講話，呢條血脈都仲喺度，佢斷唔到你，以為絕咗交，但去到最緊要嗰一刻，識得站起身邊嗰個人，始終係佢，就係因為血濃於水，唔好用一句說話去切斷呢條脈。我哋成集講嘅重點教你嘅就係同自己人爭，贏咗都係空，因為同你爭嗰個係同你血脈相連嗰個，贏咗個道理就輸咗個一世都換唔翻嘅人。所以打開電話簿揾下個名，諗下你哋上一次坐埋同一張台好好食餐飯係幾時？如果你諗極都諗唔起，咁唔好等。今年過年你主動約埋佢食餐團年飯，就算氣氛自諗戒啲，就算大家都唔識開口，冇所謂。人坐咗就好到雞髀上台嗰陣，你主動夾隻雞髀俾佢，當年爭嗰隻，今日還翻俾佢。今晚同你講咁多，我想你記住一句：星期你同兄弟姊妹之間啲爭執，贏咗都係輸，唯有把嘴邊嘅話吞翻落肚，你先至留得翻個人。如果你都係50幾、60幾歲，有兄弟姊妹，又啱啱諗起佢哋個樣，咁你今晚喺度聽老人家講呢番話，就啱啱好。我想你喺下面留翻一句：你而家最想同邊個兄弟姊妹和好，或者最想同佢好好食餐飯？佢叫咩名？你哋幾耐冇見？你打出嚟，我會睇講俾我聽。可能你打字打下，自己就拎起個電話。中意呢類內容嘅可以訂閱呢條頻道。個星期我每日下午準時喺度同你傾下我哋呢代人先至明嘅心事。你訂閱咗，聽日6點就唔會錯過。今日同你傾住咁多先，祝你平安順遂。我哋下次再傾。